專場，最尾呢日咁多日都好天啊，今日落雨，好啊移動日。今日呢就入油先喎，點解唔使衝到油站？係啦，咁呢今日呢就行490公里左右，咁佢就話6個鐘啊，因為嚟嘅時候呢有啲山路呢都幾難行啊，呢度喺波蘭捷克邊境嚟嘅，咁啊滑雪場嘅區域，咁呢就有啲山路嘅，係啦，好啦，出發。好啦，入完油啦，係啦，咁啊落雨嘅，咁就入滿一缸油，佢話735公里喎，行到對上嗰缸油就650左右啦。咁啊，今次長途車應該抵用啲嘅。咁就而家出發呢，就5個鐘頭20分鐘，465公里，預呢3.8個字度，而家呢就10點18分。好啦，出發！好啦，揸車唔好影啦。1個鐘頭06分，行得58公里，哇，悶到啦，真係好鬼悶。嗱，又入城啦，寫50，呢個牌啊，黑白呢個啊，50。咁呢，而家仲有408公里，就預4個半鐘頭。接近4點鐘到，如果唔停車啊，行咗1個鐘頭46分鐘，先至行咗107公里，終於落 highway 啦，行140，啱啱開始。頭先大部分時間，哇真係均速60，哇辛苦到啦！一彎84咧就爽好多啦。仲有幾遠啊？行咗108公里，仲有4個鐘頭10分鐘，360公里。咁啊越嚟越遲啦。咁啊開頭咧就話3.9度嘅，而家咧就跌呢度1610咯。終於真係要6個鐘先到，而家爭4公里。咁啊4點幾，開車嗰陣話3.9，咁啊真係摸下真係唔得嘅，停得咗去咗一次廁所咋，15分鐘左右咋，中間又塞車啦，又整路啦，差唔多到。呢度就係報到噶啦。咁就一格格咁啊，有人招呼啦。咁暫時係咪都係早咧？咁啊都仲係好清閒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佢哋有啲好中意嘅喎，但係就係咪買車飛之類嘅嗰啲啊？佢哋鋪嗰度有個麻包袋嘅咯喎。
係咯。咁咧出邊有嘢賣啦，我咧就已經報到噶啦，係啦，啲嘢喺晒裏邊。係啦，咁咧就都係有嘢賣咯，買衫啦。上個禮拜嗰度得啲 Ulysse，唔知有冇女裝 show 出嚟，買睇下先。跟住呢啲啊，衫褲鞋襪啦，衫褲鞋襪啦，係啦，馬餐啦，跟住呢就指南針啦，能量食嘢啦，棍啦，頭燈啦，呢個指南針嚟嘅。呢個指南針，呢啲係老花鏡。即係嗰啲套啦，15歐啊，15歐。啲細啲，呢對係唔錯。去睇埋衫先。上個禮拜未買㗎，會唔會陣間試一試？呢毛巾，呢個頭巾，呢個頭巾，呢個係毛巾。頭巾幾錢啊？頭巾10歐，即係一嚿水啦。呢個55，呢個45。呢啲官網有，官網係唔見呢個嘅。試衫，